你好啊，Nick。係係，即係話你好。點啊？好高興今日可以同你傾偈啦。咁其實我都欣賞咗你嘅戲好多年啦。我想介紹下 Fat Chinois 先。我哋係一個文化藝術平台，我哋相遇嘅通常係英文同埋中文啦。咁其實點解我開始呢個平台呢？係因為我係加拿大長大嘅，咁所以我係喺哦，度出世。好多時我哋呢啲唔係好識睇中文，但係會不斷咁睇亞洲嘅戲啊或者 culture 啦，係就缺乏咗嗰個空間，嗰個 connection 啊。因為好多時係嗰啲報道啊，或者內幕消息都係中文寫嘅，所以我開呢個平台係想有機會俾我哋啲讀者同埋啲聽眾啊，係有個機會去有個 connection。我俾個例子咁啦，你一開始咗喺 Instagram 播咗你自己，即係又唱歌啊，又嗰個 teaser 啦，我已經好有興趣，但係揾唔到，即係我自己好難揾到嗰啲消息啦。咁我今次係好 lucky 啊，我覺得好 bless 可以同你一齊傾偈嘅。等我哋啲朋友都可以深入了解呢部戲。係啊，多謝你啊！我都好榮幸同你傾到偈啊！係咯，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同張家輝導演 Nick Cheung 做訪問嘅，我哋係講緊《逐夢 Peg of My Heart》。咁今日咧就直接入問題啦。咁我哋今次你擔當導演同編劇啦，咁成個劇本咧，你係用咗幾耐嘅時間去寫，同埋中間有冇改過咧？同時係之前同上映之後咧有咩分別咧？可唔可以分享好，下有咩可大嘅？以可以可嗯。以。首先萌生到決定要寫呢個劇本嘅時候，歷時係差唔多誒年零啦。喺年零裏邊完成咗，亦都不斷咁進行刪減修改，可能接近都有2年嘅吓。咁至於裏面嘅變動其實都大嘅。曾經Doctor Man 呢個角色咧，就唔係咁平易近人嘅。即係本身我 design 咗Doctor Man 係一個社會上嘅精英嚟嘅，即係一啲好高格調嘅生活，好驕傲，好自大嘅一個醫生嚟嘅。但係佢的確係有咁嘅能力，係咁自大嘅佢。咁但係後來又慢慢改下改下，我又想佢即係唔好等咁高啦，平易近人啲，好似佢想幫人嗰個心態會令人覺得討好啲。咁於是咧就變成今日你見到嗰個 Doctor Man 嘅姿態咁樣咯。吓，嗯嗯嗯，係啊，平易近人嗰個感覺都係喺度嘅，係啊。係咁呢部電影都帶有你個人嘅作品風格啦，即係啲恐怖經歷啊、陰黑嘅感覺啊，即係想問下你，你點樣開始中意呢個風格嘅咧？同埋有冇邊套電影啊或者劇啊影響到你，你特別係着迷或者啟發咗你嘅咧？我呢件事上邊咧就冇即係。冇人哋嘅首先冇邊一個導演嘅啟發啦。即係譬如有啲導演拍咗有啲戲，咁我覺得呢個戲有啲啟發到我想做呢個戲喎。咁呢個可以排除咗先。咁第二劇本啦、故事啊，咁有部戲咧個故事咁樣啊，所以我咧想都喺呢一方面咧去創作一個劇本出嚟咁樣，都冇啊，都兩樣都冇。咁但係我就有一個起步點咧，就係我曾經就係睇過一個documentary，咁就係講睡眠癱瘓症嘅。咁就俗語我哋華人所講嘅俾鬼責啦。咁嗯原來係一個病症嚟嘅。咁嗰一刻我睇到呢一個誒紀錄片咧，我係有啲啟發到我去做呢件事嘅。咁你頭先所問我嗰個問題咧，我都成日都經歷到有人會咁樣問我噶。尤其是特別就係，譬如我想揾個編劇，我想去拍，我話俾佢聽，我想拍一部用夢嘅包裝嘅一啲悲劇咁樣。嗯咁佢就會首先佢就會同我講似邊部噶？你想抄邊部先？我哎呀死啦！唔係佢當然佢唔係冇咁直白話你想抄邊部嘅，就係你總要話俾我聽
係似邊一步我先幫到你㗎咁樣，咁我就好困難啦，因為我就係正因為唔想似人哋嗰啲，我先拍一個戲出嚟。你又硬係要我話俾你聽，我係因為邊部戲，所以你要識得去揾嗰部戲嚟作一個 model 去咁樣幫我寫。咁我哎呀，我好困難喎，咁呢樣嘢。咁往往就係因為咁樣而可能變得我覺得同佢唔夾啦，變咗，即係你成日要我揾一啲例子去話俾你聽，你即係唔明白我腦裏邊所諗緊嘅係乜嘢啦，係咪？如果你明白到我諗乜嘢，你就唔會話。你就會話哦，我明白啦，我知你點想要咩，我哋寫嗰啲嘢，你就係因為唔明白我腦，你先話，你話俾我聽似邊部啊？係陰陽錯啊，定係鬼眼啊，定係乜嘢？你俾一個 model 我去話俾你聽，我先幫到你噶嘛，咁樣，咁變咗往往就係經歷到一啲佢哋呢啲咁嘅發問咧，我發覺咁即係唔使傾落去啦，即係你要我揾部 model 俾你去講，我就係唔想要有 model 啊嘛。咁都當然係嘅，即係我可能有 model 就大家可能佢會理解多啲，哦，原來我想寫嗰啲嘢，但係就可能會做一啲大家都成日見到嘅嘢咯。咁我嗯冇 model 嘅，冇 model 啊幾新鮮喎，咁但係你冒嘅風險就係人哋可能少啲 contact 到嘅嘢啦，咁樣，咁個風險一樣大喎，你明唔明啊？嗱，譬嗯如話。我睇到一件成日睇到嘅嘢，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悶，咁你個吸引力低咗，咁咪一個風險咯，係咪？咁你做一件我冇睇過嘅事，咁我又會覺得冇睇過嘅事呢，我就會攞舊嗰件事嚟比較啦。點解你唔拍到好似舊嗰部有少少咁樣先嚟到呢度啊？咁我入變咗我又係有風險咯喎，你明唔明啊？我而家其實我一路都會有呢種感受嘅，即係譬如話。嗯，頭先我同阿 fans 其中一個media 啦，佢話：哎呀，佢好中意我個戲用畫面去包裝咁樣，去展示個戲俾大家睇。咁我亦都收到有啲留言，有啲網上話：喂，你成日用咩畫像？因為你做多啲戲俾我睇啊嘛。咁你我覺得好難做啊，你明唔明？總係有一個誒作者導演嘅角度去話俾你聽個故事，我採取邊一個形式去講咁樣，咁所嗯以其實都好難揾到一個即係好啱嘅手段去將你自己想講嘅一個戲或者包括題材去做出嚟，都係好困難，因為你總唔能夠喺個地球度個個都喜歡睇你嘅選擇，你嘅 design 噶嘛。嗯咁你想做新啲嘅嘢喎？你做新啲嘅嘢時候，人哋又話點解你唔好似可以喺舊嗰啲嘢慢慢咁逐步逐步講啊嘛？你而家咁樣咁新，我唔明啊咁樣。或者當你俾啲以往佢睇，佢又話，次次都係咁啦，成日睇嚟睇去都嗰啲嘢咁樣，即係你明明好為難啊！即係所以咁，但係嗯。就都有陣時根據咗自己嘅意念，就即係貫徹啲去做出嚟，咁做咗我就係而家好貫徹地去做咗《屬夢》出嚟咁樣。我覺得你做得好好啊，因為《屬夢》坦白講，我平時譬如見到呢種海報啊，或者一啲有 thriller 嘅成分嘅嘢咧，或者係啊有係啊係啊我自己就唔會睇嘅。即係你第係啊一個先啦，我都嚇咗一嚇，我要即刻降低嗰啲音量嘅，OK？但係就因為係你嘅演嘅，係你啦、法拉啦，好多嘢即係加埋同埋個層次感啦，講得好特別，即係個角度又特別啦，演出嗰個視覺上嗰個經歷又特別啦。同埋講得好真啊！你個題材同埋即係成個故事的而且確，譬如金融風暴啊，同埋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咧，影響咗好多好多人。咁同埋加上即係好多嗰啲精神嘅病例啊，即係好多嘢，我覺得你做得好好，編排得好特別啦，多謝係有突多謝。破。我睇晒啦，之後 obviously 咁，但係平時我會驚嗰陣嘅。咁但係你哦，會將嗰樣嘢變為即係真實，係有個故事喺背後，我覺得做得好好。Anyway。多謝你，多謝你。咁係咯，咁今次係你第四部做導演嘅作品啦。咁請問你可唔可以分享下當初點解選擇由演員再加上做導演嘅咧？嗯，其實都係源於我自己嘅個人嘅反叛嘅，因為自己我係一個演員咧，咁我總係被動噶嘛，即係投資方啊、導演啊，
啊，覺得想揾張家輝去邀請佢拍一部戲，咁佢哋喺個電影呢個商業世界裏邊，佢總係即係會保險地，佢點解要揾你啫？因為你紅啊嘛，係咪？即係我咁講啦。咁你做咩紅㗎？你做警匪槍戰嗰啲主流嗰啲臥底嗰啲紅咯，咁樣咪你個價值咪喺呢度咯。咁佢哋要開一部戲，咪梗係揾你做嗰啲啊？唔通我無端端開部戲俾你做熟夢啊？咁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大家都係一個商業嘅社會嚟噶嘛。嗯咁好似熟夢呢啲嘢，點會有人肯開啫？即係佢根本又偏門，又商業個商業價值係唔高嘅。其實講真，我自己亦都即係坦白講。咁但係點解我都堅持要做啫？咁都係因為我自己反叛咯。因為我個反叛嘅原因就係我喺演員嘅身份上邊，往往我都接咗好多主流嘅題材去演。咁演得多，我又發覺我其實我都想喺一啲非主流嘅題材上邊演出嘅喎。咁但係當然就得唔到支持啦。即係所有嘅商業嘅電影公司投資者都即係唔會肯支持呢一類型嘅戲啦。咁結果我咪要靠自己，即係好努力啊，好好辛苦咁去完成呢一個作品咁樣咯。咁嗯當然我唔會因為好困難。即係當我決定咗真係要去做呢件事嘅時候，我就唔會理佢有幾困難，同埋我亦都唔會喺個過程裏邊有一啲好細微嘅嘢，有一啲 detail 或者一啲好好必須要做嘅部門咧，我都變咗好得啦，求其你哋邊個去做就做啦，做咗佢啦，咁求其做得噶啦，我又唔可以咁樣喎，變咗我要加倍更加努力去喺每一個崗位上邊咧，都要喺做到佢最俾心機做。雖然我唔係好大 budget 嘅製作，依然係要靠自己嘅心機，靠自己嘅努力去將每一個位置咧，都要將佢處理得好啲。即係不論係籌備啦、劇本啦、拍攝嘅過程啦、拍攝完嘅後期工作剪接啊、音效啊、嗯特技啊、音樂啊，咁每一個部門調色啊，都要都要當佢好似自己條命咁樣去處理佢啦。咁盡管呢個戲將來原來出嚟大家唔中意喎，唔想睇喎，咁樣。咁但係起碼我自己喺個過程裏邊都係我係真係可以對住自己講，我真係盡咗力去想做好呢部戲。但係原來我自己做得唔好，或者個時勢氣氛你唔應該做嘅。咁但係都做咗啦，我都做咗啦，都決定咗做啦，而我亦都好落力，好俾心機，好問心無愧咁去做咗出嚟。咁就睇下觀眾中唔中意咯。咁即係而家都係唯有呢一刻都係交俾觀眾去評定。即係張家輝今次做呢件事係做咗一件咩事出嚟咧？咁呢個世界又冇永遠冇所有人都中意你嘅一定。咁又有人有啲會中意，有啲唔中意，甚至乎有啲好似你咁，即係你中意睇戲嘅，咁但係無端端佢有啲好恐怖嘅嘢，我就唔睇噶啦。咁啊，甚至乎我好中意嗰啲演員噶，但係佢講鬼啊，咁一鬼一定唔得，一定唔得，唔好同我講咁樣。即係好多呢啲觀眾啊嘛，你唔即係你要尊重人哋對恐懼嘅心噶。其實你唔可以話，人哋驚你笑人，人哋驚係冇罪嘅喎，咧你哋知道係嘛？恐懼呢樣嘢係真係驚你唔怪得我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就盡力做咗啦。而家出嚟去到加拿大啦，咁樣咁香港我都睇到都反應都算唔錯啦。咁希望當然更加希望加拿大嘅觀眾即係會喜歡啊咁樣啦。嗯。我覺得世界係好慶幸有你呢個晉級導演呢個抱負嘅，因為其實啱啱我今朝啫嘛，我開電話就已經睇到荷里活都有人講話，好多荷里活嘅個 backing 都係一啲未做過創作嘅人啦，去操控，啊，咁所以創作啊同埋藝術呢樣嘢有好多人對佢好認真，咁呢啲人嗯需要繼續去咁樣去
做出嚟啦。如果唔係，個世界係冇一啲真係好認真、好有創意性嘅嘢出發咯。咁我亦都早排同阿杜琪峰導演傾過，咁佢都話哦，咯，唔係為票房嚟拍戲，係為做好件作品而拍嘅。咁頭先你所係都可以講嘅咁講。係咯，就係你頭先你講每一個細節咧，我都喺你部電影度吸收到嘅，即係你個 tuning 係啊，嗰個音樂，哇！我尤其是去到最後，我先 remind 自己係喎，我就係俾你原先嗰首歌吸引咗嘅，即係喺 Instagram 第一次，你都未出㗎嗰陣時，咁係，所以其實所以杜好多嘢。琪峰都冇拍戲咁耐啦。係啊，係啊，係咯。講翻內容啦，咁其實蔡新強呢個角色咧就包容咗精神病啦、罪疚感啦，同埋夢嗯，境之交嗰個成個關口。咁其實好多嘢 intersect 嘅。咁其實你要演到立體已經係唔容易嘅，加上你自己就要指導啦，又要做演員啦。你覺得對你自己嚟講咧，其實個難處喺邊一部分咧？唉。其挑戰好大。實我覺得，如果喺技術上咧，我就覺得只要你充裕嘅時間，俾心機，對佢有誠意，同埋揾到你嘅 crew 去幫手咧，即係大家其實喺呢一刻都大家想做一啲好電影，就即係先至喺電影行嘅啫。咁你話最困難，最困難就梗係冇投資方啦，即係而家你唔好講一啲好似逐夢咁偏門題材嘅嘢啦。就算你大文大路一啲好主流嘅電影項目都冇乜人敢開啊，其實，更何況你講緊人哋都唔知你屬夢係咩嚟嘅時候，更加唔願意投資啊！即係所以呢一啲，我覺得喺而家呢一刻，你對我嚟講咧，有人想做嘢啊，但係冇人想投資咯。咁呢個係我諗對想做嘢嘅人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嚟嘅，嗯因為你想做冇用，就做唔到噶嘛。嗯誒，同埋喺呢一個全球係咪因為全球氣氛全球嘅經濟氣氛之下，影響到全球嘅電影業低迷咧咁樣？嗯可能係啩，即係你就算你見到你唔可以話港產片低迷喎，因為你荷里活都低迷喎，韓國都低啊，日本台灣唔低咩？即係度度都低啊！去到呢個局面嘅時候，好多時會首先聽到第一個罪名咧，就係港產片低迷啊咁樣，即係個低迷總要夾雜住喺港產片帶頭先咁樣。嗯咁其實我睇到係整體都低迷嘅時候，其實我諗你頭先問我呢個問題最困難，你去走訪世界各地，佢哋都話俾你聽，而家最困難係冇人投資啊咁樣。嗯吓，呢一個應該係最困難，因為後邊嘅困難都係有一班人係去解決困難嘅人嚟噶嘛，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嗯個監製、個導演，有個創作組，有個拍攝，有個 crew，有個後邊個個都係想去解決問題嘅，咁但係第一個問題已經解決唔到咯喎，咁啊好啦，仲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而家嘅題材好多時你冇發覺你做咩都唔啱嘅咩？嗯你拍咩都唔啱噶，拍咩都唔中意睇嘅。咁但係當然喺你拍到好啱嘅時候，佢哋都係會好中意睇嘅喎。譬如《九龍城寨》啊，《毒舌大狀》啊，嗰啲啦，嗯就係破地獄啊。喂，佢哋都係有好多人去睇嘅，但係點先至可以伸展到去嗰度咧？咁樣都有啲根據嘅，不過你唔一定中咯。譬如嗯話。好有誠意啦，非主流題材啦，同埋係都即係有啲 budget 去拍噶啦，都起碼要有同理心、有感覺嘅題材啦，咁樣。嗯咁至於你話，過往都大家中意睇嘅警匪動作啊，隨時唔睇嘅喎。追捕疑犯嗰啲咁得唔得啊？多數唔睇啦。咁啊，黑幫尋仇得唔得啊？我都係翻去睇下 Netflix 先咁樣。即係你好難，好啦，再講一啲新一輩嘅導演想去拍一啲社會性嘅問題，可能嗯一下子啱啱起嗰陣都大家會留注意一啲，但係慢慢越嚟越多，大家都講社會題材嘅時候，大家都又唔睇啦咁樣。嗯咁點啫？咁乜都唔啱㗎喎，咁點算好啊？咁但係就係我覺得。
喺乜都唔啱嘅時勢之下，就更需要有創意啦。但嗯係當你有咗創意嘅時候咧，嗰啲投資方又唔識同你睇創唔創意噶嘛？點解你唔我唔係好知道你呢樣係乜嘢嚟嘅咁樣嘅時候，咁呢個物體究竟係咩嚟嘅咧？同我講，屬夢咩嚟嗯。㗎？我 imagine 唔到你係點樣㗎？咁啊冇教。或者唔係淨係我啦，或者其他人都係啦。我想講重慶大廈有一個唔知咩咁樣啊，咁就唔好講。總之咩你都嗌你唔好講咯，真係都唔知點講啦，而家都不過覺得呢個係全球所有有創意者嘅心態都會經歷過，即係會經歷緊啊！actually 呢個係啊係嘅 啊係係 challenge 嚟嘅。但係我覺得就個社會已經去到一個好亂嘅地步啦，即係全世界而家。咁其係實大陸嘅嘢，我覺得啲人已經越嚟越開始有嗰個 intelligence 去 process。OK，係我其實最好係咁。係咪？咁其實佢要求嘅嘢係高咗嘅。咁我覺得將來啲 niche 啊，同埋啲即係嗰啲唔係咁即係大腦，同埋係比較係一啲新鮮嘅題材，會有多啲人欣賞嘅。我都覺得有個希望喺度嘅，同埋希望我覺得 有咪 at least 可能 interview 係咯，香港，我覺得香港都應該需要有 A24咯，係啊，係嘛？係啊，有自己 係 A24起碼都係啊，係啊，同啊，埋我覺得但係唔制嗰啲投資方唔制。哦，OK，我咁可能全球你有好多嘅華人嘅，好似我哋咁有心嘅即係啲 fans 啊，同埋唔同嘅支持者，即係漸漸都有好多 entrepreneur 或者其他做自己有成功嘅嘢之後，會投資翻落去佢哋喜愛嘅，譬如導演啊、係故事啊，我有啲咁嘅人嘅，即係我都係其中一個，係所以其實我覺得你係做得好好，同埋繼續去，因為真係我睇完之後覺得哇，我覺得我感受到嗰份心機啦，同埋。哎呀，多謝你啊！係啦，即係個故事即係真係講活咗出嚟啊！啊，你同阿法拉兩個都，同埋阿劉俊軒都係做得即係立體到咧，直情係好感人嘅。其實成件事。係啊，我好怕人將而家喺串流平台嘅短視頻啊嗯嚟比較咗電影啊！電影你唔好攞嗰啲短視頻嚟同電影嚟比較。電影係一個創作藝術，唔係用短視頻嗰3、2秒嗰啲連續短劇，你攞嗰啲嚟同電影去比較。電影係一個文化藝術，即係你嗰啲短視頻係我哋即係俾你搭緊車睇下又笑下，然後聽日睇判1、2分鐘，覺得即係搞到嗰啲好似而家睇電影就冇咗嗰個耐性咁啊！耐性要我睇電影度睇個幾鐘頭啊，2個鐘啊！我睇短視頻，哈哈我又笑，哎呀嗰個又霸道總裁又笑，即係即係你又唔可以將我好怕啲人將睇短視頻嗰個態度咧投放咗落去電影嗰度咧，我覺得真係好唔公平啊咁樣，即係同埋將電影變得腐敗啊！你明唔明啊？係啊，但不知不覺嘅呢樣嘢，即係啲人唔係刻意去，即係佢嘅 attention span 係短咗。咁但係係啊，因為佢短咗，你有機會。所以因為好似嗰日咁，我唔知做緊乜嘢啦，我做緊公司嘅嘢，但係就要抄啲嘢，抄抄下，忽然之間係你條片彈出嚟嘅。你首歌我淨係停咗喺度聽晒、睇晒，再睇、再翻睇、再翻睇，好嘅嘢永遠都會突出嘅。同埋今次你用咗短視頻入邊嘅，即係用嚟做 tools 啦，我覺得用得好有創意。即係譬如用 Threads 開咗一個蔡新強嘅個名啦，個編號啦，係有同觀眾交流啦，喺廟街嗰度。咁其實呢啲 idea 你係咪就係因為我要創新啊？即係點嚟嘅啲 idea，同埋觀眾個反應又好熱烈啦？你係咪出乎意外啊？其實咧，誒誒係有一個有班後生仔。我認識咗佢哋之後咧，佢哋同我講解呢一個宣傳可以用呢一種模式去做。咁可能一下子，如果你冇留意而家班後生玩緊啲咩咧，你可能一下子你 pick up 唔到佢哋啊，究竟佢哋想咩啊？佢哋點樣去 approach 嗰個宣傳話咩咩點樣話咩影2張相咩？咁但係嗰個佢哋最初 approach 俾我嘅時候咧，我 get 到佢哋想我做啲乜嘢，講啲乜嘢。譬如話有啲題材嘅短片係講一班後生仔成日唔翻屋企嘅咁樣，咁佢哋做呢個宣傳嗰陣咧，就有班後生嘅咧喺好旺嘅地方瞓街，瞓喺條街度，然後就用視頻拍佢哋。
周圍啲人點睇，佢哋唔理嘅，就真係瞓幾耐瞓幾耐，由佢哋瞓，拍到有警察趕佢先走。咁其實呢一個已經係無形中嘅一個好大 impact 嘅宣傳嚟㗎啦嘛。咁我大概我知道佢哋想點樣啦。咁我好啊，咁樣我話我中意啊，我啲後生仔啲 idea 就係咁啊。而家你要俾佢哋做先得噶嘛。咁啊俾啦。咁啊首先我同佢哋走去地鐵度，整咗蔡新強個妝就揸住個膠袋就喺度好眼瞓咁瞓咗啦。咁我哋就將阿蔡新強呢個名開始掟出嚟啦，咩都唔講，亦都冇講係電影，冇講戲名，唔知咩事。有個好似張家輝嘅人披頭散髮喺地鐵度瞓咗覺，究竟咩事？跟住我就錄咗好多短嘅語句咧，就佢哋就幫我見到有人上嚟講嘢好傾嗰啲，就攞我啲錄音出嚟回應佢哋啦。咁開始就 build up 咗起嗰個關注性啦。就大家都即係變成咗一個好似一個朋友咁樣去同佢傾偈啊，去同佢互動啊，然後開始帶出呢個角色係因為唔夠瞓啊，係一個的士司機啊，點樣害死人啊，好多事，令到佢哋喺未上映嘅時候已經同阿蔡新強好似朋友咁啊，又有笑啊，又有剩啊咁樣。咁啊，造成一個好史無前例嘅宣傳成功嘅活動，我覺得，即係都係多謝班後生嘅幫我諗。當然，即係我又好相信佢哋啦。佢哋想我幾時去做啲咩，我都配合佢哋，即係去廟街度幫人解夢啊。好特別啊！講開即係你話即係俾人留意啦。我想問一問就係法拉嗰邊啦。咁其實你點樣去選擇用同即係阿陳法拉做你嘅女主角㗎？點樣先去揾佢啊？或者你有冇合作過？同埋你其實你呢個角色點樣去溝通？點樣去即係整到佢立體咧？即係你點樣指導嘅咧？首先我覺得法拉就唔使講，一定係靚啦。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呢個女人咧，佢好似喺內在有好多 energy，好似釋放唔到出嚟咁樣啊！我成日覺得，我唔知點解咁覺得喎，我係咁覺得啦。咁再加上我呢個戲Fiona 呢個角色係咁歇斯底里啊，根本佢都唔正常啦，已經係一個非常唔正常嘅人。咁你又好癲狂咁樣，咁你揾一個靚女去做一件咁嘅事，佢一定覺得好大挑戰㗎，係嘛？佢一定係想做啊，因為佢成日俾人話佢好靚啊嘛，佢好煩啊，覺得你即係我係想有演技嘅突破啊嘛，做一個即係你哋冇見過我嘅一個 image，一個戲，一個角色啊嘛，咁所以佢係好快咁中咗我計啊，已經即係應承要拍啦。啊，咁跟你選擇得好好。我喺佢同佢之間嘅氣氛咧，帶出嚟嘅嘢，首先就係無論佢哋經歷咗一啲幾大嘅錯誤啊，大家都係相互支持對方咁去承受、去承擔，甚至乎 even 犯錯、謀害咗、偷人哋嘅嘢，佢都兩個人嗰種行為係好醜陋啊！但係你嗯，反轉嚟睇，佢哋拖住喺條街度跑嗰啲，又好浪漫喎。即係。係你哋又咁醜陋，但係你哋又咁愛對方喎。即嗯係嗰種關係咧，就係夫妻之間，其實雖然你哋冇血緣嘅關係，但係你哋就係冇血緣嘅親人咯。你嗯你唔可以，即係譬如你個仔、你個女做錯事，你會無限包容佢，你會幫佢協助佢。咁今次佢老婆發生咗麻煩，佢咁樣做，當然佢係好醜陋啦。咁所以佢哋咪要背負一個咁樣嘅生活咯，嗯係嘛？咁嗯你去到某一點嘅時候，原來個老公揾到出路，可以去贖償啊，但係佢冇喎。咁佢最尾都要去翻佢最初發生事嗰陣時嗰個決定啦，嗯都要尋求翻嗰個決定，佢嗯嗰兩個人先至可以叫做完到嗰件事。即係如果屬夢有 season two 嘅，咁啊真係好多嘢可以講，其實即係只不過咁講啦，即係不過我自己又唔係即係
好想做導演嘅人嚟噶，或者我好有野心，我以後唔做都得噶。即係不過我自己反叛，想喺主流度又誕生一啲非主流嘅嘢俾大家睇下啫嘛。我以後唔做都得噶，我冇野心嘅，我都唔係要證明俾大家睇我做導演好叻啊！我冇一啲都冇，即係只不過我係純粹即係希望多類型嘅選擇俾大家睇，無論對我自己嗰個演出有一啲唔主流嘅表演，甚至乎對觀眾去觀賞非主流嘅嘢，都係多一個選擇嘅。一為神功，二為弟子，都係一件我覺得好正確嘅事嚟嘅。雖然係難揾投資者啦，但係難揾都我都希望我自己喺我個演藝生涯裏面都係間唔時都可以自己任性下，可以拍一啲自己覺得想要做嘅嘢咁樣咯。其他我冇野心。不過你嘅抱負同埋你嘅即係堅持係做得好好，因為你 cast 得啊法拉啊、劉俊謙啊、你自己啊，你兩夫婦啦咁講啦，喺個戲入邊嗰個變化，即係你首先係開場已經係即係個慘劇已經開始緊㗎啦，係咪？但係係係係，講翻轉頭，你講翻你哋富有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嗯，似啊，即係成件事好正，即係淨係你 cast 得即係個編排係好好，所以我都希望譬如啊法拉喺呢邊北美洲嘅影迷啊，會包係啊，括你呢部電影啦。我覺得做好，得真係好好，所以我恭喜你今次咁成功，同埋即係其實多謝晒，反應都即係非常多謝你。我哋已經係即係點啊跳過個恐懼咧去睇晒，同埋我好多人都會感動去咁做嘅係 OK 啊。OK 咁 OK，最後可唔可以請你同 Fat Chin 即係我哋加拿大嘅朋友同觀眾打個招呼啊，同埋好啊。請大家去睇《逐夢》呢出戲。好，加拿大嘅觀眾你哋好，我係張家輝，我嘅新嘅作品《屬夢》即將喺加拿大上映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買飛入電影院睇我呢部戲《屬夢》，多謝。唔該晒你啊，Nick，唔該晒，Thank you everybody，Thank you Patricia、OK，thank Andy 所有 you。人，Thank you OK，Nick，拜拜，多謝晒，OK。拜拜，Debra。